各位，如果你覺得平時開間實體鋪或者做下網購就已經好大壓力嘅話，咁你想象下，如果你開咗一間係全世界都想 block 咗你，賣嘅全部都係違禁品，但係你依然可以喺2年內做到12億美金嘅生意額平台，呢種管理難度係有幾高呢？Hello， 大家好，我係 Mel 老闆，目前經營緊5間鋪頭。今日我哋就繼續拆解恐懼鳥嘅 Deep Web File 1.0啦。咁上集我哋就講到 Deep Web 嘅冰山理論啦。咁今日我哋就再講 deep 啲啦。我就會帶大家睇下暗網歷史上面最出名嘅黑市絲綢之路係點樣運作嘅，同埋點解佢會成為各國政府嘅眼中釘啦。同埋最後呢，我哋會去觸碰嗰啲令人心寒嘅都市傳說，例如人體實驗啦。咁佢到底有幾多分係真嘅，有幾多分係假嘅呢？聽今日呢一集需要確保你有足夠嘅心理質素先可以聽啊！我哋即刻開始啊！咁呢，作者恐懼鳥喺書入邊呢，就用咗好多篇幅去講呢個絲綢之路嘅嘢啦。咁啊，創辦人阿 Ross 呢，係一個極端自由主義嘅人啦。佢覺得政府呢冇權管人類買賣啲乜嘢嘅。咁喺呢個平台最勁嘅地方呢，就係佢哋將地下交易專業化啦。佢有完善嘅信用評級系統啦，買家可以任意咁樣評分或者寫啲 review， 好似 Uber 或者 Foodpanda 等等嘅。如果你賣嘅毒品純度唔夠，或者你賣嘅軍火係假嘅話呢，你個 account 呢就會俾人負評到破產啦。咁 Mel 老闆喺經營者嘅角度嚟睇呢，其實呢件事係好恐怖嘅，因為佢利用咗最先進嘅電商邏輯去包裝最古老嘅罪行咯。佢解決咗地下交易最難嘅信任問題，同埋透過 Bitcoin 同埋匿名郵寄，佢建立咗一個政府完全插手唔到嘅經濟圈。呢啲事例話俾我哋知呢，當科技同埋罪惡結合埋一齊嘅時候，佢產生嘅爆發力係可以喺短時間內顛覆成個地下世界嘅秩序。有好多人問呢，點解喺暗網買嘢警察會捉唔到嘅呢？咁作者恐懼鳥就揭露咗佢哋一套極致嘅避險流程啊。咁喺支付方面呢，佢哋會用 Bitcoin 去配合所謂嘅運幣器，然之後將資金洗到完全揾唔到源頭啦。咁喺物流方面呢，佢哋就會用真空包裝啦，甚至將違禁品喺一啲普通嘅電子零件或者書籍入邊，用佢哋嘅方法去收埋佢嘅。咁賣家呢，就會周圍去唔同嘅郵局嗰度寄件啦，同埋避開監控嘅。咁呢度就反映咗一個商業邏輯啦，就叫做風險溢價。喺暗網入邊呢，你唔單止買嘅係嗰件產品啊，而係一套避開法律監管控制嘅服務啦。咁點解暗網啲嘢咁貴呢？係因為每一單生意其實都賭緊命嘅。咁啊 Ross 咧最終咧其實俾人拉咗嘅，但係唔係因為技術而破解，而係佢喺現實世界中露出咗馬腳。咁呢個教訓咧就話俾所有創業者聽，無論你嘅技術有幾勁都好，只要你同現實世界有所接觸嘅話，你就唔係100% 都安全嘅。咁跟住呢一部分呢，就係成本書最受爭議嘅地方，亦都係最令人不安嘅地方。恐懼鳥提到一啲關於暗網上面流傳嘅人體實驗檔案啦，例如一啲極度殘忍嘅生物實驗，甚至係去到心靈控制嘅 test 啦。有好多人呢聽完都會覺得好驚嘅，但係我想喺呢度幫大家逐一分析，理性地拆解。咁喺 Deep Web 入邊呢，真資訊同埋假資訊其實係撈埋一齊嘅。有好多所謂嘅恐怖影片或者檔案呢，其實都係喺暗網 hacker 寫出嚟嚇人嘅啫。又或者係攞嚟撮流量嘅都市傳說等等啦。
但係作者恐懼了就帶出咗一個好深刻嘅重點，就係因為冇法律，所以冇底線。雖然呢某啲好極端嘅案例未必係真㗎啦，但係暗網入邊呢，確確實實係住咗好多非法嘅醫療交易同埋人口販賣等等嘅。當一個人失去咗社會嘅身份啦，佢喺暗網入邊呢，其實只係一件貨件嚟嘅啫。咁呢種對人性嘅踐踏，先至係呢一本書真正想揭秘嘅恐怖之處。好啦，咁睇完今日呢一啲案例呢，咁我就想喺度同大家思考一個問題啦，就係我哋追求嘅自由究竟係有幾冇邊界嘅呢？絲綢之路嘅創辦人以為佢哋喺度解放緊人類，但係其實事實上呢，佢只不過係製造咗個 chaos 出嚟嘅啫，同埋更殘暴嘅鬥獸場。資訊嘅唔對稱呢，喺暗網呢，其實係俾人發揮到極致嘅。喺呢度呢，弱肉強食係唯一嘅法則啦。如果你只係因為好奇而踏入咗呢個圈子嘅話，你其實係將自己暴露咗喺一個完全毫無防備嘅狀態下面。咁記住啊，喺一個冇法律嘅地方，你唔係獵人，你通常只會係獵物嚟嘅啫。咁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咁嚟緊仲有3集會講下呢本書嘅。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打開通知啦。如果有咩其他書想聽嘅話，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我係 Meryl，我哋下次見，拜拜。